今日我就打算喺西安呢度咧，就環城牆一個圈，大概14公里。永寧門買票就呢度買咗。上到嚟一層樓啊！哇，好多啲團。今日天氣就非常好啊，萬里無雲。非常好嘅情況咧，就係可能好熱。不過帶咗2支水應該足夠。而家出邊嘅溫度大概係15、16度到啦。由永寧門開始行，城牆上高咧就有好多啲臨時攤檔嘅嗰啲推車仔，咁啊好多啲古怪嘢賣，啲紀念品啊咁樣。咁嗰啲售賣小禮物嗰啲職員咧，全部都係着晒古裝，幾有特色。城牆點樣去分去內同埋外咧？嗱，好明顯你睇到兩邊嘅牆係唔同嘅。咁內城呢邊咧就係好平嘅，你見到因為唔需要防禦咯，係啲以前啲人古代啲人住喺入邊咁樣。咁但係呢邊左手邊呢度咧就係需要防禦外敵，咁咧就有啲箭孔喺度咧，係防止外人攻擊嗰時候咧喺度射箭落去，或者係戰鬥啊。咁所以呢度嘅幅牆咧係比較高。掛咗啲紅燈籠都相當美觀啊！呢度有單車租添，問下幾錢先。這租是多少錢？45元，45元，3小時。對的。哦。呢度45蚊租3個鐘都足夠嘅，環一個圈。不過今日我冇諗住踩單車，雖然我好中意踩單車，就今日諗住行。啲西安食嘢食得太多，我要減下肥先。我呢度係小南門市集，就小南門市集咧，朝早好多嘢食嘅。2年前嚟過，佢哋叫早市啊。呢度有啲圖片展覽，喺城牆上高講返1949年嘅時候嘅西安長城係點樣嘅，但係都相當受到戰爭嘅破壞。
而家行到嚟安定門，咁咧呢度有一個箭樓添，應該就係射箭嘅地方。好靜呢度，因為比較遠。永寧門係最多人出入，呢個玉長門，玉長門可以買飛出入。港人寺，康熙嗰陣時候建造。呢度係西北城角，呢個位，呢個港人寺，跟住再行呢，就係安遠門北門出嚟。頭先喺永寧門嗰度入，跟住行呢度係第二個角，再行安遠門就一半北門。咁而家時間仲係早，應該可以完成。中間呢度係鐘樓，行到嚟安遠門。古城第一門，呢度安遠門。好多靚女喺度拍攝啊！空城啊！喺呢度就係西安火車站。咁咧，右手邊呢度咧就係西安汽車站，係啲坐啲長程巴士，都中間隔住個城牆。我而家行到嚟城牆嘅東北角。東北角都有個城樓喺度，佢每一個角城牆角落都有個城樓，細細個彈得好靚氣咯。咁呢邊咧，喺呢度有好多啲豪宅啊！呢度可以落到去東北角。嗱，呢邊咧有條登城馬道，咁
有一條間咁啦，就方便唔使跣腳啊，因為西岸都會落雪嘅。落雨落雪嗰陣時候咧，就啲馬上嚟又有困難，所以有一條間要易行啲。OK， 咁而家我哋行過嚟呢邊啦。你又唱大戲啊！吸引咗好多人。出邊有條護城河，而家成為市民嘅休閒水道。城牆高大宏偉，好，行到嚟長樂門啦。呢度長樂門啲人都幾多喎，好多遊客啊！唔知咩文講，唔係英文。長樂門，哇！呢個城樓都幾古舊。Both Shanxi military and civilians renamed Jing Wumo's residence in Xi'an sees the street as Jing Army General Street, and the original air defense gate at the southern end of the city wall was arched into a gate named Wumo Gate. Wumo Gate is a local morning market in Xi'an, where you can experience the bustling atmosphere of old Xi'an and take your 有個鐘，咁呢個鐘係攞嚟做禮樂嘅，或者係警示，即係譬如話見到有敵人啦，嗰陣時候就敲響個鐘。平時係做禮樂。聽到啲音樂好似應該係新疆啩。冇錯啦，係新疆人喺度跳舞。而家我就嚟到東南城角，呢個東南城角。又最後啦，最後一個角，因為佢西安城牆咧係一個長方形嘅，咁就再行過去咧就係永寧門，有個太陽好靚，今日好好天。大部分時間都係着件 T 恤就已經搞掂。而家太陽落山啦，可能就比較涼快，都係加返件風褸。城牆上高都有好多廁所，
都相當乾淨。咁仲講埋俾你聽咧，下一個廁所係有幾遠，真係諗得周到。前面中間呢一座就係永寧門。咁永寧門呢度咧，原來係唔俾踩單車嘅，即係永寧門呢度可能遊客多。一般離開永寧門少少咧就可以踩，有單車出租。翻到嚟永寧門，今朝早喺度出發，就喺呢條樓梯上嚟，